唐人街咧係溫哥華入邊一個非常之獨特嘅地方嚟嘅，佢係一個好出名嘅旅遊景點啦，有非常之悠久嘅歷史啦，有好多特色嘅鋪頭啦，甚至有好多嘅文化遺跡嘅。但係就算喺呢度住嘅居民咧，都係對呢個地區有少少避之則吉嘅。你話係咪啊 Ken？ 冇錯 Circle， 因為咧呢度長期都有一個治安嘅問題啦，尤其是有呢個 homeless 嘅問題啦，精神同埋毒品嘅問題咧係好泛濫，但一直都冇被解決到嘅。雖然有好多 YouTuber 都已經拍過呢條街嘅慘況啦，但係單純影條街好混亂嘅情況咧，就未必可以好全面咁了解到呢個社區。冇錯啊，所以我哋親身就到訪去 Chinatown 啦，訪問咗好多唔同嘅人啦，包括喺嗰度居住啦，喺嗰度做嘢啦，甚至喺嗰度曾經被襲擊嘅人啦。我而家有啲呼吸困難啊！呢件事。睇下佢哋究竟對 Chinatown 有啲咩睇法啦，有啲咩感受啦，同埋佢哋對 Chinatown 嘅未來究竟係覺得仲有冇得救嘅呢？所以我哋一連兩集咧就會帶大家睇呢個加拿大嘅國合城溫哥華唐人街。同大家講翻少少歷史先，其實華埠咧早喺20世紀初就因為當時有大批嘅華工移民咧嚟咗加拿大幫手起鐵路啦，於是居住喺呢度咧就初步成型咗噶啦，咁啊繁榮咗一段唔短嘅時間嘅。要全面了解 Chinatown 嘅興衰同埋點解而家搞成咁呢？首先要知道呢個係一個加拿大嘅結構性問題嚟嘅。為咗深入了解下 Chinatown 嘅歷史同埋而家佢哋面對緊嘅問題，我哋今集請嚟咗華埠聯絡專員 Jackie 同埋一對喺 Chinatown 返緊工嘅夫婦，講解下 Chinatown 而家嘅境況。我係 Vicky。What's up everyone？ 我係阿會。Oh no！ 剪咗佢啊，唔該。或者藍衫嗰兩個應該係 high 咗嘢，污得咁前，通常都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講嗰個 market 啦，就係啲人偷完嘢啦，或者搶完嘢咧，你會見到好興旺嘅一個 market， 就係擺晒喺度擺地攤，跟住即場賣。咁好多新淨嘅嘢，唔係二手嘢嘅，好多係新嘢喺度賣。你自己驚唔驚嚟呢頭嘅？自己冇乜必要，通常都唔會過嚟唐人街。你好似以前喺90年代咧，好多唐人咧會過嚟買餸啊，或者買啲唐人嘢啊，咁我就唔會嚟唐人街啦。喺列治文乜都有。直至到咗80年代咧，大規模爆發咗 HIV 嘅感染啦，同埋毒品泛濫等等嘅問題嘅，於是 Chinatown 嘅治安咧就開始每況愈下，繁榮不再啦。去到近呢10年咧，更加因為喺中國同埋墨西哥引入咗大量嘅芬太尼啦，導致到市面上好多毒品係非法流通啦，好多人更加係吸食過量嘅毒品而致死嘅。政府採取嘅措施咧就係喺 Chinatown 設置咗全北美第一個合法注射毒品嘅場所啦，同埋近呢2年咧係將毒品非刑事化咗啦，最終導致好多吸毒者啦、無家可歸者啦，同埋有精神問題嘅人咧，都選擇咗喺 Chinatown 呢個區域咧大規模聚居。咁啊，通常喺媒體上面見到嗰啲片段咧，嗰啲所謂嘅譬如 Walking Dead 啊或者喪屍啊，其實嗰啲就係吸食咗芬太尼之後嘅人就係咁樣樣噶啦。地區上咧，其實 Chinatown 並唔大嘅。只係橫跨咗大概3至4條街左右啦。咁最北邊外圍圍住咧就會係 Hastings 街啦，東邊就會係 Gore Avenue。咁南邊圍住咧就係 Union 街，而西邊咧就會係 Abbott Street 嘅。咁其中最混亂嘅幾個街口咧就會係 Ming 街夾 Hastings 街啦、Panda 街啦同埋 Kiva 街嘅。咁 Hastings 街咧更加係無家者嘅集中地，但係因為 Hastings 街同其他嘅街咧都只係一街之遙嘅啫，所以好多嘅無家者都會 overflow 咗個隔離啦，令到 Chinatown 咧其實周圍都係會見到無家者嘅蹤跡嘅。但係你哋有冇真係試過俾人即係襲擊啊，或者俾人搞啊咁樣？我有試過俾人跟蹤，除咗喺度等緊巴士，無端端咧有個咧係冇着衫嘅男人啦，好奇怪咁行到我面前，眼對眼咯。眼對眼添。係啊，即係基本上係冇距離啊，零距離。跟住我喺度撳緊機咧，冇為意嘅話咧，先至發現咁近，我就即刻走啦。但係走嘅話咧，佢喺後面跟住。咁跟咗你幾耐啊？條街嘅話先唔見咗個蹤影，因為佢跟咗咁遠添啊！係啊，佢本身係有跟嘅動作，但係好佢行得唔快嘅。係，即係習慣咗之後冇嘢啦。係，但當然如果係會有時會揀下，有啲站會揀埋嚟站，即係邊個站等會安全啲咯。咁
你覺得譬如有時啲新聞啊、YouTube 啊，成日講話，即係其實呢頭好危險，即係隨街行咧就俾人揾刀插啊咁。即係你睇嘅情況係咪咁嘅咧？如果你每日喺度做嘢，其實發生嘅機會就未必好高嘅，但係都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即係萬一發生喺你身上，你就真係唔好彩。即係一單都已經驗到啦。係啦，我平時都好少行嘅。呢條街真係小心啲。我而家通常行咧就安全啲行入邊嗰條街。即係呢條街直情會避咗唔行㗎啦。係啦，基本上就唔行呢條街。要眼睛明路線。有人即係出面或者係我唔係喺度做嘅話，我驚咗呢個位咧都好合理，因為見到呢一啲嘅光景。行完 Hastings 之後咧，就正式進入 Chinatown 嘅內圍，就要經過一個非常標誌性嘅地標，就係千禧門啦。我今次算係正式第一次鏟入去嘅，好似，因為都冇咩好玩，又唔係入去買嘢，入去真係睇到有。第一次嚟就真係驚嚇嘅，我覺得係真係比我哋2年前嚟想象中咧係乾淨咗嘅。我2年前都係喺度門開始入嚟啫嘛。新冠現場嗰場之後咧，佢都好努力咁樣去令到個華埠乾淨整齊咗嘅。以前咧，你嚟到呢度已經聞到好多啲人嘅屎屎尿尿嘅味，而家當然都有少少啦。咁但係咧就已經你見個地下咧，唔使望住個地下，驚踩地雷。佢話呢個 corner 咧每日都有尿喺個位嘅，跟住就每日揾人清咗佢，跟住又翻嚟嘅。就係喺呢個中環文化中心嘅遊客角，大家可以嚟朝聖下。可惜你錄唔到啲味咧，你其實係我聞到啊，學練咧都係一種好濃烈嘅味。心曠神怡。呢度有個紀念碑咧，亦都係紀念當年第一次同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啲華裔嘅兵代表加拿大出戰，咁所以每一年嘅 Remembrance Day 咧，11月11號咧，我哋都呢度有個活動去邀請好多人過嚟紀念翻呢啲華裔嘅士兵咧，點樣幫我哋加拿大同埋全世界咧嘅和平作出努力嘅。咁喺呢個位咧，亦都係舊年發生一個襲擊人事件嘅地方喎。舊年嘅 Light Up Chinatown 呢個 event 咧就封咗呢條路啦，咁有台有表演有成，咁咧就有一個精神病人咧就拿刀去斬傷咗啲途人，就喺 exactly 而家呢一個位。咁呢個位嗰度襲擊途人咧，嗰個人咧就係喺一個要 suppose 係要囚禁住嘅一個地方。咁但係咧就啱啱攞個 day pass 出嚟，咁嗰個人咧之前襲擊過自己屋企人，所以俾人困住咗嘅。咁但係由於個省政府嘅政策咧，咁就好多呢一類型嘅精神病人咧就放咗出條街嗰度，咁亦導致到咧佢喺我哋 Light Up Chinatown 呢個 event 嗰度咧襲擊咗我哋某幾個嘅華裔嘅長者。雖然呢啲個別嘅襲擊事件並唔係經常發生，但係對於一般嘅途人同埋商家嚟講咧，唔多唔少都會帶嚟咗一定嘅影響。仲有幾多成嘅商家商戶係夠膽仲繼續開鋪咧？呢度？嗱，清咗好多間啦，其實已經咁但係即係好多長期開住喺度，例如酒樓啦、食肆啦，咁大班啊嗰啲，即係一路都係服務緊唐人街。咁事實上亦都好多唐人喺度買嘢啊、食嘢，咁所以佢哋都會繼續開嘅。之前我喺 Woodward 個 SFU 嗰度有間咖啡鋪咧，上晒新聞嘅就係個老闆就算想繼續開咧，都冇員工繼續返工啦。試過有員工俾嗰啲導遊去打啊，又試過曾經有啲員工係口頭上同佢哋拗啊，跟住就俾人剝爛玻璃啊咁樣，基本上每日都發生。咁所以喺 SFU Woodward 嗰度嗰間咖啡店咧就焗住要執笠。喺 Chinatown 做嘢嘅 Stephanie， 由於工作上面經常都要接觸露宿者，又或者係 Chinatown 居住嘅低收入人士，所以都經常性受到唔愉快嘅對待，甚至有生命威脅。咁其實咧，我嘅工作性質咧係通常都要接觸3個 parties 啦。咁咧就係 homeless 啦、難民啦同埋 Asian 咁樣。咁其實頭2個就好簡單啦，因為大家都知道 Chinatown 同埋 East Hastings 嗰邊嗰個 homeless 嘅問題都好嚴峻。咁
而政府近年都吸納咗好多難民過嚟啦，所以我哋嘅 centre 咧最主要都係接觸呢兩批人嘅。咁而因為我係香港人啦，咁你知道香港人有個特技咧，就係識得兩文三語啊嘛。咁所以我都會被分派去Chinatown 嗰邊，咁嘗試去 reach 一啲華裔嘅老人家，因為呢班老人家其實佢哋對於政府嘅資源咧，其實唔係好 access 到，佢哋好多可能淨係識得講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咁但係睇就唔識睇英文，亦都可能好 limited 嘅英文咁樣。我自己就係一個前線嘅員工嚟嘅，其實真係唔可以好似銀行嗰啲 counter 咁樣咧，匿埋喺後面同佢哋隔住一段距離咁樣傾偈。咁我唔知係政府啊定係我哋 centre 都怕俾人覺得即係好似唔係想幫佢哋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喺 office 咧其實係冇 secure 嘅。而我哋嘅距離咧，可能真係中間係隔張凳咁樣嘅啫，即係或者甚至乎有時佢哋喺出面 line up 嘅時候，我同佢距離可能真係5 cm 都冇咁樣。同時因為佢哋有時真係吸咗毒啦，咁有時即係唔係好神志清醒咧，所以都要貼到好埋咁樣去問佢哋嘢。咁所以其實我哋嗰個接觸其實都真係即係好緊密咁樣咯。咁有幾多個係真係會完全好唔清醒唔知自己做緊乜咁樣嘅？睇下佢係咩身份，即係其實 refugee 咧就少啲 substance use 嘅，即係佢哋唔係個個都吸毒嘅。咁但係可能 homeless 就真係好大個 portion，都你會見到佢哋可能排緊隊，跟住 drop 咗佢哋個名落嚟啦，佢哋行開咗，翻嚟咧已經開始唔清醒，同埋有時有啲人就拎住個冰毒嗰個壺啊，有時佢哋會打爛佢哋吸毒嗰啲用具嘅，係玻璃嚟㗎嘛。咁我有一次就着波鞋翻工啦，咁一路行嘅時候，突然間發覺點解行路好奇怪咁樣，跟住一 check 下，原來我腳底慘咗塊玻璃，就係佢哋跌咗嗰啲吸毒嗰啲用具咁樣咯。咁你自己 personally 你會唔會其實係好驚嘅咧？即係做呢份工，定係你已經覺得習以為常啦，都冇乜嘢啦咁樣？一開頭翻嘅時候，即係我啱啱嚟到嘅時候，你知你點樣都會去 guest town 啊，去 waterfront 睇下。咁其實 Chinatown 好近嘅啫嘛。咁嗰時會去，即係嗰個開頭話想去睇嘅時候，但我差唔多行到一半咧，已經唔係好夠膽行啦，翻轉頭。咁然後後來揾到呢份工啦，因為人工都真係幾唔錯嘅。咁我又想試下咁。咁但係其實翻落咧，發覺真係都好辛苦。咁尤其我係一個 Asian 嘅樣啦，然後又即係唔係好高大啦，咁我都會好驚自己安全咁樣。其實我一路翻工咁耐夜啦，直至我受襲之前咧，我都係即係不斷係被歧視同埋即係被威脅咁樣嘅情況發生嘅。而家我哋去嗰間嘢叫咩話？越南係咩嚟㗎？其實佢本身越南寮國華僑。哦，越南寮國華僑。呢度月面廟咧，就舊年有個事故咧，就係有個無家可居者咧，就偷偷地入咗佢哋嘅電機房，就住咗一段時間㗎啦。咁大家都唔知道，咁佢咧就喺入邊煮食嘅期間咧，就發生火警，咁咧就將個無家可居者自己燒咗。地下好多玻璃碎，係呢個玻璃碎係長期都有嘅，咁即係代表咩啊？爆玻璃。你哋聽講之前架車俾人爆玻璃喎？冇錯。係咪喺呢條街度啊？喺後面，做嘢後面。我做嘢後面。係點樣無啦啦俾人爆咗嘅咧？就係做咗下嘢，聽到嘭一聲出落嚟，咦，爆玻璃。好似少咁啲嘢嘅。係啦，又見到個少咁個玻璃。車俾人爆咗，有嚿大石頭喺入邊。跟住就偷走晒啲嘢啦，即刻。偷走咗一啲工作上嘅嘢。嗯。佢都係揀啲貴嘢偷嘅。咁都係嘅，冇理由偷啲平嘢㗎嘛。電子用品咯，偷咗啲。偷到一部好唔值錢嘅電腦。咁你哋有冇每日都聽到有話即係爆玻璃事發生？條街都好常見，我都見過好多次。嚟呢部咁呢部都又係爆咗。係喎，時間關係已經爆咗俾你睇。但係譬如當報警或者同政府講係有冇用嘅咧？冇用，完全冇用。以我嗰次經驗係報咗警，係警察冇嚟過嘅。過一排會唔會又爆？呢一度係，因為有陰影。
咁你啱啱都講到你係受襲啦，即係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我哋請你上嚟呢，係因為你都經歷咗一次都幾嚴重嘅襲擊嘅事件啦。咁可唔可以簡述講下成件事係點樣發生嘅呢？其實呢件事其實就發生喺3月幾嘅。咁我當時咧其實係喺一個冇乜人嘅 office 度，咁得我同埋另一個女同事嘅啫。咁當時咧就係我自己咧就有一對華人夫婦，即係比較年長嘅夫婦嘅 client 啦。咁然後嗰一朝咧，我個同事咧就 text 咗我，就同我講話佢 expect 緊一個家庭過嚟，佢哋之後咧會去睇屋嘅咁樣。咁都習以為常，因為我哋都成日要處理呢啲嘢。咁但係當日咧就當我坐低同緊即係嗰對老夫婦傾偈嘅時候咧，我而家有啲呼吸困難諗起呢件事。咁因為我哋可以入面用個咪問佢你係邊個咁樣，我先再開門嘅。但因為我通常都會想即係 welcoming 啲啦，咁我就行出去開門俾佢哋。咁一開頭佢仲同我講英文，跟住後來佢個朋友，因為佢哋3個人啦，一個係媽媽啦，中年女性啦，一個就係媽媽個朋友都係中年女性啦，然後就係個仔，即係襲擊我個人。咁大概我諗佢都係20零30歲，一個比較肥壯高大嘅華人男人嚟嘅。咁當時咧佢就即係同我講話，我哋約咗邊個咁樣。咁我就同佢哋講話，好啊，你等一等，坐低先咁樣。嗰個 floor plan 咧就係右邊咧就係台，跟住然後有4張凳，跟住中間係門，然後左邊咧就係 waiting area。佢唔係一個銀行 counter，所以我哋亦都冇一啲 security 可以喺度幫我哋睇住咁樣。咁當我叫咗佢哋入嚟坐低之後，同翻我即係本身嘅客人傾偈嘅時候咧，咁嗰個肥壯男性咧就走埋嚟拎住把遮，即係好似睇鬼片咁樣，第一人稱嗰種視覺就係你唔知佢衝過嚟做咩，因為好多 homeless 佢哋會衝過嚟問你攞水攞筆咁，好多即係千奇百怪嘅。但我冇諗到佢過嚟係攻擊我咯。咁跟住佢行過嚟咧就舉起手啦，然後就幫落我個頭度，跟住我已經擋啦咁樣，但係佢即係打完我幾下之後咧，佢就開始扯我頭髮咁樣。咁其實我已經唔係好記得當下即係成個過程啦咁樣，但係佢就好 intentionally 咁樣咧用手指甲去搲我塊面嘅，所以我塊面當時係有一條都嘴唇延伸到差唔多去到眼珠，即係眼球隔離有條疤咁樣。咁同埋我右眼係腫咗啦，同埋我頭髮甩咗好多啦，因為佢扯甩晒我啲頭髮，頭皮就有幾個即係俾佢打腫咗咁樣。我諗都擾攘咗我諗5分鐘啦，因為我係咁嗌救命啦，亦都冇人可以幫到我啦，得嗰對老夫妻可能嘗試去阻止佢啦。我記得嗰個男人嘅媽咪咧係有鬧佢，問佢做咩咁曳嘅。咁我唔知佢有冇嘗試去阻止佢啦。咁但係即係嗰下好無助，即係我事後諗翻都會成日諗好彩佢係攞遮唔係攞刀咁樣啦。下一集我哋會帶大家繼續深入 Chinatown， 訪問下呢度嘅商家，探訪一下呢個社區入邊嘅老人家，甚至入去社區飯堂試下佢哋嘅膳食，睇下政府俾 Chinatown 嘅資源究竟係唔足夠啊，定係過多啊，同埋探討下 Chinatown 嘅困局究竟仲有冇得救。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